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今次同大家介紹一下呢間酒店就係倫敦人明匯酒店。咁今次我哋住嘅房型呢，就係伊麗莎白套房。咁講到明係套房呢間房就一定唔細噶啦。睇下部電視機同張梳化有幾大。咁轉頭呢，我會逐 part 同大家去講翻嘅。咁而家首先就簡單睇下間房先。咁今次呢，我哋同朋友嚟嘅關係呢，所以我哋都係 book 咗雙床房嘅。咁然之後呢，就帶大家睇下個廁所啦。咁個廁所呢係非常之光猛嘅，我自己覺得呢，其實同 Rosewood 係有少少似嘅，因為呢，佢都係用雲石嘅設計啦，同埋有好多塊鏡。咁首先同大家睇下個淋浴間先。咁個淋浴間呢，你會睇條片都見到呢，佢係比較大嘅，咁係都幾寬敞啦。咁而且呢，佢會有一個位置可以俾你坐低。咁如果你沖涼係沖得比較耐呢，我覺得呢個位置呢係幾好嘅。咁我哋再睇下浴缸嘅位置啦。咁浴缸呢，佢會有嚿嘢俾你墊住個頭啦。咁而且佢都比較大嘅。咁洗手盆嘅位置呢，我諗澳門大多數嘅酒店呢，其實都會用呢個雙洗手盆嘅設計噶啦。咁我哋就睇下佢入邊會包咗啲咩啦。咁佢入邊嘅話呢，基本上你要有嘅嘢呢，佢都會有啦。咁另外就再包咗2支漱口水。咁我哋再睇下呢度啦，咁呢個位置呢，就係門口同埋廁所中間嘅一條路嚟嘅，咁其實佢成個設計呢，同 Rosewood 都好似嘅。咁我哋睇下呢個位置會擺咗啲咩喺度啦，咁呢度呢，就有個夾萬啦，咁而且呢，佢空間都好大嘅，咁佢除咗擺浴袍之外呢，你自己另外有好多衫褲呢，都可以掛喺度啦。咁呢個位置呢，我就唔多講啦，咁佢下面呢，就係擺啲拖鞋嘅。咁而家咧就同大家行翻出個廳度睇下個廳咧究竟會有啲咩呢？咁首先入呢間房咧，我覺得好吸引我嘅眼球咧就係呢一盞燈啦。咁佢呢個位置咧可以俾4個人坐啦，然後盞燈咧我覺得係非常之靚嘅。咁跟住咧就到呢一張 L 型嘅梳化啦。咁佢無論係梳化啦同埋呢個電視咧都係非常大嘅。咁但係個電視咧就撳唔到 YouTube 嗰啲睇嘅。咁然後咧就同大家睇下啲櫃會有啲咩啦。咁呢度有2個特色嘅杯啦，咁個樣都幾靚嘅。咁今次你見到條片呢，有嘅所有嘢呢，我哋都係包嘅。咁大家就自己睇翻你個 package 究竟係包咗啲咩啦。無論係辛辣麵啦、薯片啦、汽水呢啲呢，我哋係全部都包嘅。咁如果大家有啲疑問嘅話呢，可以打落去問下間房間究竟有冇包呢啲嘢俾你哋。咁佢嘢飲種類呢，其實我覺得都算比較多噶啦。咁另外就睇下我哋間房嘅 view。咁我哋間房嘅 view 呢，就唔係正面望住泳池，咁淨係望到少少嘅啫。咁呢方面呢，有少少扣分嘅。咁然後就睇下我哋間雙床房啦。咁雙床房呢，會有一個位置俾你可能化妝啊、吹下頭咁樣啦。咁間房另外仲有部電視機啦。咁而呢間房呢，最特別係咩呢？最特別呢，就係有呢部腳底按摩機啦。咁呢部機呢，佢會有一對全新嘅物去俾你用嘅。咁而我自己試咗呢，佢部機係好大力嘅。咁大家呢，就睇下有冇興趣試用啦。咁呢個衞生問題嘅話呢，你哋就自己考慮翻。咁今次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啦。咁下次介紹一間再大啲嘅套房。拜拜。